財啊，嗰個咩繁體字我真係唔係。你做優才啊？哦，優才。優才得啊？優才真係得㗎？優才得，優才得，真㗎？真㗎。哇！咁多人打一，咁梗係咁啦。咁咪參選咯。喂，阿斌，我哋聽日開始執咗佢啦，我哋去買，我哋去選港姐啊！等我嚟同你頂住先，係你去選港姐，我幫你嚟做住先。係啊。Hello Queenie，Hello Queenie，Hello 所有嘅朋友。我哋 Kitty 姐嘅朋友仔，我唔知佢呢家入咗嚟未啊？係啦 ，Crystal，Hello 我哋 Crystal，Hello 我哋嘅 Connie，Hello Ansa。翡翠睇明珠台，我哋今日係翡翠台啊！我哋今日翡翠台啊！翡翠台，我係收咗你嘅。佢話驚咧鋪喺呢度，俾老公當咗，點解？湯啊！湯咗？唔會湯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鋪咗出嚟，俾佢老公就知道佢買咗咁多嘢。我收咗你嘅禮物，肯定鋪俾老公湯咗。唔會啊，唔會啦，唔會㗎，唔會啊，唔會啊。首先咧，你買得嘅你係有價值嘅嘢，而且買嘅係靚嘢，點解你老公會湯你咧？嚇？點解我同你講，如果我老公話要湯我，買啲有價值嘅嘢佢湯我，咁你點解要食煙？點解你要飲酒啊？點解你要出去應酬？點解你要出去玩啊？咁點解你唔可以將飲酒食煙應酬嗰啲錢全部留低佢？你戒咗啲煙佢，都可以慳幾十萬，點解你唔戒煙佢？你咁還佢啊嘛？點解你唔戒煙啊？點解你唔戒酒啊？係嘛？你同你老公講，喂，可能你老公唔戒，係已經冇煙冇酒啊，佢冇得再戒啦，冇得再戒。咁如果你話你老公冇煙冇酒冇得再有，咁我冇辦法啦，冇得再戒，冇得頂佢啊，頂唔到啊，咁啊冇得頂啊，冇得頂啊。不過咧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因為好多件啊 ，inbox 啦，收埋慢慢大，私下 PM 俾 U 姐，可以冇問題咩？OK 冇問題，都可以，你試下，可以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其實子琪咧成日都問我，佢好關心大家。其實收到咧，你哋會覺，你哋即係你收到啲翡翠啊。其實你哋買緊啲咩翡翠啦，收到啲咩翡翠啦，你哋開唔開心啊？中唔中意啊？其實佢係好開心見到你哋嘅分享。子琪你都話你名副你係翡翠黃流嚟㗎，我都好似你，我都好要好似你好名副咩？真係好苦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半夜3更3、4點鐘，有時候攞料嗰時啊，半夜3更3、4點鐘起床，然之後佢同埋成班人去逼，去到標場入邊去攞料去逼，攞石，然之後攞石，跟住咧你仲要唔可以？我同你講，去攞石有一樣好詐忌嘅嘢，千祈唔好開車去喎，唔係話開車去唔好，係因為你開車去你根本就冇位置停車，因為真係好多人去同你爭石頭㗎，所以基本上我哋每一次去攞石咧，我哋開電動車去嘅，即係嗰啲2隻轆嗰啲電動車，唔係你哋以為嗰啲4隻轆嘅電動車啊，係2隻轆嗰啲電動車啊，揸自己嗰啲艾瑪電動車啊，即係唔會揸私家車去嘅。唔係話唔會揸私家，係因為太多人啦，冇位置停車啊。停唔到車啊！你知唔知？我同仔仔一齊睇優姐子嘅，多謝令旺，多謝。喂，唔好笑我啦，我係 Miss King Kong 嚟㗎。咩叫 Miss King Kong？你係 sister，你係 sister。佢話我係星星啊。你係 sister。佢話我係星星啊！嗱，咁呢家咧準備咯喎，大家 ready 好今日你哋嘅情緒未先？嗱，如果呢家你嘅情緒未能平復嘅話咧，大家平復一下先，因為我驚你一陣太高漲啊！唔係啊，太緊張啊！要麼就買呢個啦。今日全日就係做呢個。因為今日做埋呢個。今日賣完，反正第日都冇得睇㗎啦。今日做埋呢個啦，因為優姐要翻加拿大啦，所以你哋短期之內咧都見唔到。見唔到啦。起碼兩個月啦，最少。2個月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2個月後你翻嚟你都見唔到我，因為我要出差。你見我唔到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優姐。哎呀！子琪，我帶晒你啲貨上身，真係高貴咗。Wendy 啊，你影翻張相俾我。你快啲 po 張相發俾優姐，或者發俾小幫手俾我睇睇先。或者去 U 級。係，或者去 U 級。因為點解咧？子琪真係好想知道你帶緊啲乜，你攞咗啲咩翻屋企。其實你帶唔帶咧？嗱，因為咁樣㗎。其實買翡翠咧，好多朋友仔咧都有一個誤會，買件衫會有折舊嘅一日。係。買個手袋，就算你幾萬蚊、10幾20萬，都有一個折舊嘅一日。係啦。但係你知唔知戴翡翠咧，其實係講緊咧係10幾20年，甚至乎一生人都係戴緊嗰隻戒指。其實我就即係其實係唔係你哋所諗，即係話啊係咪呢啲叫 fashion 啊？其實唔係㗎。
即係你問我呢啲，你問我呢家我戴緊，我分享俾你，我戴緊啲戒指，其實你都知啦，呢啲唔係指期噶嘛，呢啲係我一路以嚟自己都有噶嘛。咁你諗下啦，其實我自己分享少少俾你，其實我呢啲都已經係10幾年啦，啱唔啱啊？我俾你睇啊，嗯翡翠市場升價30%，我俾你哋睇下，俾你哋睇個新聞，翡翠市場升價30%，然後翡翠嘅飆升去到30%，俾你哋自己睇啦。係啊，所以點解要買翡翠？首先翡翠佢冇任何嘅，嗯即係我同你哋講，因為咧而家有好多人話翡翠有咩功效啊，翡翠可以點啦，翡翠冇任何嘅功效，但係高品質嘅翡翠有種水有品質嘅翡翠，佢嘅價值係真真正正有投資價值，而且有升值價值，有投資空間嘅。唔係呢啲喎。所以你買翡翠千祈唔好話貪平，要買呢啲啊，唔係呢啲喎真係好中氣十足。係啊唔驚，其實我今日已經喉嚨痛㗎啦，我今日其實已經喉嚨痛啦，唔係買呢唔啲啊，係買呢啲喎。你買呢啲你千祈唔好買啊！你買呢啲唔好同我講你保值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仲可以傳承啊，啱啊。就係要嚟傳承㗎。我再俾你哋睇睇翡翠行業嘅得出一個大數據。俾你望下先。而且呢個嘢唔係我出嘅喎，唔係我鋪出嚟嘅喎，你哋自己睇啊！香港珠寶學院近年翡翠嘅走向，嗱，2003年到2004年、2008年一直穩定上升。嗱，黃色嗰條嘢呢，就係高檔翡翠，藍色嗰條呢，就係中檔翡翠，紅色嗰條呢，就係呢啲翡翠。嗱，紅色嗰啲呢。紅色嗰啲呢啲翡翠呢，佢唔係冇上升價值，唔係冇上升空間，但係佢嘅上升空間就係你原價100蚊買翻嚟，你只可以101蚊賣出去。但係你好似紫琪呢啲咁嘅品質，講句難聽啲啊，我唔好話佢係高檔啊，中檔得唔得啊？中高檔得。